今日2004年5月份19號到20號咁，中今晚19號到20號嘅中今晚，我哋大廈呢有錄像嘅，4點半我錄出嚟，到而家6點5個字，冇值班人，我哋可以查錄像，冇值班人。呢排呢，白天一個就黃生就固定瞓覺嘅，不過而家兩個就請返嚟，一個肥肥地，做嗰啲 video 呢就會睇到佢瞓覺呢個位置嘅。我逐啲睇 game 啊，因為個個家庭都睇到呢個啦嘛，逐啲睇 game，我冇見到值班人喺度，我哋揾返嚟少少好啲嘅，俾人急到去屙尿，去買奶茶，遲咗5分鐘，到拉到乜嘢咁。又同我屌聲添，咪而家呢啲人呢，唔知係咪去咗邊，而家又唔查嘅，即係針對人啦。咪而家呢兩個點解唔過嚟查嘅？希望開會呢，會可以答覆我哋。